你知唔知咩叫撈女啊？唔係太知。唔知溝女嗰啲咪即係出嚟揾食嗰啲咯，一條女可能隨時幾條仔，跟住又可能每一個月或者得閒嗰啲支付寶嗰啲男仔支付寶嗰啲咯。你有冇試過喺啲社交平台識個女仔咧，跟住識咗佢冇耐咧，佢就要你買啲好貴嘅嘢啊？唇膏嗰啲有試過嘅，唇膏幾百蚊啊，定百零蚊啊？千零蚊咯。仲有聽過 sell 保險、sell 美容嗰啲咯。哦，係咯，sell 保險、sell 美容都多啊。有啊，有個好似我知蘭桂坊識到個金毛嘅，佢咧啱啱識佢，跟住要我車佢周圍遊車河啊，跟住又叫我買啲咩名牌包俾佢啊。你覺得點解有啲女仔咧會咁直白咁樣去向啲男仔索要禮物啊？我覺得女仔中意啲化妝品都好正常嘅，都要睇我對嗰條女有冇 feel 咯。哦，係啊，你又冇 feel 嗰啲，梗係唔會咁樣賣俾佢啦。可能窮，可能佢有青春嘅本質喎，有青春嘅資本。如果你發現身邊嘅朋友喺度同撈女拍拖，同埋佢沉咗佢咧，你會點樣勸佢啊？點樣勸佢啊？個咪叫佢分手咯，冇個可以點勸佢啊？如果佢沉船嘅，冇個。如果佢好中意佢嘅話，我覺得都 OK。但係如果佢中意到不能自拔咧，你會唔會叫醒佢啊？會叫佢唔好使咁多錢咯。我會叫佢小心啲啦，因為一般撈女都有啲手段嘅，咁局外人係未必叫得醒佢嘅，咪有佢自己踩到個氹咯，唯有。有人話撈女個套路咧好容易睇穿噶喎，但係點解啲仔都仲容易上當嘅咧？我係有見過，我有個好 friend 嘅女仔 friend 係，佢以前係有好多咁樣嘅仔嘅。佢有平時同我講過話，佢嗰啲仔都真係肯賣俾佢嘅，即係就連係幾千蚊一對鞋都賣俾佢咁樣嘅，即係譬如巴黎世家咁樣。因為我嗰個女仔 friend 都真係幾靚女嘅，係啦。咁我覺得佢哋都係抱住一種想食佢嘅心態，所以先肯俾錢啫。我覺得。又可能俾美色吸引咗。哦，都啱嘅。都係自然上當嘅。咁啊，咁人哋有咁嘅青春，咁啊好自然咁就上當嘅都會啊。啲撈女嘅行為出發咧，你覺得戀愛啱啱開始咧，嗰個男仔要點樣控制經濟支出咧，先唔會俾對方咁樣過度索取啦？我覺得啊，睇下做唔做到李嘉誠嘅契仔咯。哦，啱喎。佢要睇下個女仔係咪真心咯。如果個女仔係真心適當嘅付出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嗯，扮窮咯。啱喎，咁咪得咯。